我係挑戰者64號彷彿，我係挑戰者49號，我係挑戰者89號，我要做世界冠軍，我要成為世界冠軍。我做亞軍啦。喂，梗係雙天至尊啦，係咪先？又嚟到 ASI 3條1號鋪 Yasaki 又有新品發布派對啦！今日睇下玩啲咩先，又嚟到 Kevin 啦！點解我講又嘅？好型喎，寫住今鋪我打色喎。我自己條命，我自己打死。今鋪我打色，格食格，哇！我呢個喂呢啲迷幻色好難抗拒喎。寫住咩啊？天狗至尊神學研究啊！哇！呢件咩嚟？呢件真係唔係一般人 carry 到嘅嘢嚟。幾靚喎！呢個啲貼紙都，哇！呢個好意頭啊，贏到開行。襟章 set 8蚊一對，呢個正，仲擒你唔到。天狗術語真係唔係好識喎，好實啊啲術語。哇！陣間就要學識呢扎嘢喎，睇嚟。你識唔識玩啊？識唔識玩啊？係全部人對呢個遊戲都冇概念嘅，佢係跟一種概念叫做天地人和。最早商朝嘅時候得4季，就冇分得咁仔細嘅，因為佢每一隻牌都會有一個 meaning 嘅，就可能係禮義廉恥啊、勤儉啊、忠信啊呢啲做人嘅概念。要記得呢個 meaning 咧，你就會知道個順序點解咁去。咁佢分開咗文子同武子嘅，文子就係上邊呢扎。武子就下低嗰扎，呢叫梅花長三板凳。咁每人會有8隻牌，4家好似打麻雀咁樣。咁佢嘅玩法咧就好似如果大家識打鋤大 D 嘅話咧，就係佢有大打大嘅。廣東話有句説話叫做輸到一棟都冇咧，就係佢前面冇呢一棟牌咯。咁如果大家有聽過啲歌，拎下冧六，拎冧六，高腳七，高腳七就係呢兩隻咯。係一定係4個人玩嘅。個牌頭就係點樣分配呢啲牌嘅方式。咁可以係2棟、2棟、1棟、1棟，有好多種唔同分牌方式嘅。現場所見啊，人頭湧湧，踴躍參與，星光熠熠。咦？湯告魯斯、茱莉亞羅伯斯、安東尼奧、英女王冇嚟之外啊，真係齊晒咁滯喎嚇！仲有 MC 人同埋戲劇大師張錦程都有嚟啊！ MC 人仲手痕痕話想玩翻幾鋪添啊！你睇佢玩得幾肉緊就知啦，係咪？你打7即係我做莊，係咯。咁之後你打8即係佢啦。終於咧就得閒咧揾到阿 Eric 咧嚟講下今次呢個聯乘係點樣發生。Hello， 大家你好。我哋點解會認識到天狗 Club 啊、Wallace 啊、Yankee 佢哋咧咁樣？我哋嗰陣時仲係 design 緊 Y729 Evolver， 同阿 MC 人喺度傾緊啲 design。咁喺個 studio 嗰度傾下咁樣，跟住之後咁啱咧就阿 Wallace 上嚟，咁就係佢係天狗嘅單位啦咁樣。有一個 generation 嘅人咧，其實冇玩天狗啊。其實可能唔止一個 generation 添。係啊，即係佢哋例如好似我爸爸咁，佢哋都唔識，佢哋都冇玩，因為佢覺得啊天狗可能佢覺得係另外一啲可能市井係啦市井啲啊咁樣係咪？咁所以有一撮人咧冇玩咧，而家其實剩翻咧大部分係可能圍村嘅伯伯啊，佢哋先至識玩咁樣。佢哋大家就係都有一個覺得係保育緊香港地一文化嘅一個心，或者去重新去將天狗呢樣嘢令到佢再 trendy 啲，後生人都覺好玩。而其實咁啱，我 Yasaki 亦都係講緊呢個 message 就係
我哋都好想去保育翻 Yazaki 呢個品牌，等年輕人知道香港地係有我哋自己嘅香港嘅波鞋品牌嘅。雖然我哋係兩個嘅唔同嘅單位，但其實大家都係講緊保育。我哋一傾咁啊，覺得哇唔得啦，我哋一定要 join 埋，要做一啲好玩嘅嘢俾大家啦。即係而家好興嗰啲講咩非遺，係啊，算唔算啦？絕對係啦，因為平時咧嗰個天狗嗰啲好多時係黑色啊或者白色啊嗰啲咁樣啊。咁但係我今次咧有一個咧係白色同藍色，咁我睇到我好中意，因為嗰個藍色 exactly 就係 Yazaki Blue 啊，比較特別啲嘅物料啦，咁樣係日本嘅物料嚟嘅咁樣，咁所以佢個顏色係 keep 得特別好啊咁樣。咁而呢一 set 牌咧係一個香港嘅老師傅，佢已經過咗身，留咗俾佢仔仔，而佢仔仔亦都唔知道點樣去處理好，咁就所以揾到天狗級佢哋嗰邊嘅朋友，咁佢一次過買咗翻嚟，咁佢有3隻顏色嘅。咁 Yazaki Blue 呢個顏色咧，其實只係最多都係做到20零30套嘅啫。佢原來想要再做翻呢一隻物料咧，其實係要講緊嗰啲膠係要幾多噸啊，即係啲 acrylic 啊幾多噸咁樣嚟去做，因為佢好特別，佢2隻色啊嘛。平時以前一般見到嗰啲咧係全黑啊或者象牙色啊咁樣，咁但係佢呢個係2隻色嘅咁樣，咁我哋覺得好靚咯咁樣。即係而家興玩 two tone 嗰啲啊嘛。係啦，其實我哋都前後都準備咗成半年，咁今日足之可以同大家分享呢個係一個好開心嘅一個 project 啦。見到嗰度有個盒係嗰啲字係 MC 人嘅，係啊，黑色個盒。係阿仁哥嘅墨寶嚟。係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喂，我哋陣間你係咪使唔使講下陣間會嗰個有啲咩 workshop 嗰啲嘢？係啊，咁啊陣間啊，今日我哋有除咗我哋發布有呢啲天狗 Cross Yazaki 嘅產品之外啦，咁我哋有個 workshop 啦，就係教多啲唔同嘅朋友去玩天狗呢個遊戲。最緊要多啲朋友係中意玩呢樣嘢咁樣。即場有嘅比賽。即場有個比賽，係啦，教完 workshop 完之後就即場有個比賽。哇！今日咧有一個東九龍啊天狗比賽，非常之熱鬧啦，佢玩到嗌晒咁㗎啦，會係。咁啊睇下使唔使交學費啊？尤其是東九龍做呢單嘢咧，好啱 feel，即係九龍城寨嗰啲 friend 嚟嘅，絕對係九龍城寨嗰啲嘢嚟嘅。有4台啊嘛，全數最高分嗰4個直入決賽。我係挑戰者64號仿佛，我係挑戰者49號，我係挑戰者89號，我要做世界冠軍，我要成為世界冠軍。我做亞軍啦。喂，梗係雙天至尊啦，係咪先？介紹翻先 BC Workshop 嘅 Billy， 大家可以上去 IG 睇下佢。可以啊。啲波鞋嘅 workshop，波鞋嘅 workshop，總之關於波鞋嘅嘢我都有處理嘅。咁就有啲簡單啲嘅款啦，咁客人想要全黑色咁樣嘅，咁但係佢又想加翻少少 Travis Scott 嗰個效果落去。哦。咁咧呢個就本身係正常嘅 Nike Tick 嚟嘅，咁啊幫佢做咗個倒剔嘅效果咯。咁佢係要即係佢要俾一對真嘅 Air Jordan 嚟。係啦，咁佢有一對喺度，咁本身咧係白紅黑嘅配搭嚟嘅，咁我就成對幫佢做咗個黑色。顏色都轉埋。係啊，成個做咗個全黑色咁樣咯，連鞋底都做埋咯。哇，好犀利喎！係啊，幫啲朋友仔做下啲即係restore 嘅波鞋嘅，可能即係甩咗底啊。即係佢好中意嗰對鞋。但係就要搞一搞佢，係啊，你修復。有時啲波鞋着得耐，可能着到個底蝕晒，咁咪換翻一個新嘅底落去，咁對鞋又重生，又可以再着多幾年。冇錯，好似呢啲咁啊。係啊，呢啲就呢個就可能難揾少少啦。呢個 Y 黃底咧就難少少，不過都應該到時可以即係做其他效果都 OK 嘅。哦 ，Y 黃底係即係我唔識啊，係攞唔到貨定咩㗎？有嘅，但係因為佢其實佢分咗2個product line 咁樣嘅，佢有一批咧，有一條 line 咧就專係做 repair 咁樣嘅。係啊。咁你可以真係着舊咗啲鞋就換咗個底佢。咁有一啲咧，佢真係出嚟貨品牌去做佢哋波鞋嘅鞋底咁樣嘅，咁就分咗兩邊。係啦，咁做 repair 嗰啲，我哋可以揾到佢，你因應翻你個款，咁佢就會幫你做，但係即係都要你同佢哋去睇啦，去磋商㗎嘛，究竟要做幾多對啊，或者有冇咁嘅可行性？因為其實係都要攞拉繩嗰啲嘢。係啊，所以一定就要同佢哋去傾咯。呢個簡單啲咧，咁 Kobe 都好多人打波咧，都中意有自己特色噶嘛。
咁可能佢哋就會即係轉下啲顏色啊，咁都會有啲。呢個靚喎，呢個我中意呢啲喎。呢個咧就上次Friends 有個 event 就請咗我去，咁啊呢個就我當日出席嘅時候，我自己整咗呢對俾我自己。另外有啲潑墨嘅 workshop 就當日晏晝就做咗個潑墨嘅 workshop 咯。你開始教人玩？係啊，我哋都有開 workshop 嘅呢啲啦，呢啲就啲 workshop 咯。哇！係啊，咁啊有啲學生上嚟，即係自己中意落手落腳體驗下，究竟做鞋玩波鞋係一個咩感覺，咁啊可以俾佢哋。呢啲遲交話呢啲走唔甩啦。咁每個人有中意嘅嘢就可以畫落去咁樣咯。譬如嗰啲wedding 嗰啲會唔會揾你咧？即係我結婚啊，想做。我有做過俾我個朋友，佢結婚嘅時候着，咁但係就未嘗試去再接觸呢個圈子咁樣咯。OK，係啦。只不過即係再做得遠呢啲咯，因為有時波鞋佢未必有一對鞋係你完全啱晒你心水嘅，可能我中意呢個款，但係又未必有你要嘅顏色，又或者未必有啲 pattern 你想加落去，咁我哋可以幫你做呢個效果咯。係啊，尤其是香港我好中意興嗰啲客製嘢嘅。係啊，即係會顯到自己嗰個獨特嘅風格出嚟咯，因為你唔使着到對鞋都係一模一樣咁樣。有興趣可以上嚟 workshop 玩下。喺邊度 workshop？我哋個 workshop 喺觀塘。喺偉業街嗰邊嘅，好方便啦。咁就有個細細嘅地方，咁上到嚟基本上你想玩咩波鞋嘅都 OK 㗎啦，係。正。我身邊都有啲波鞋 friend。好啊，可以同佢哋講下，揾佢哋嚟。記住人品好，牌品自然好啊！歡迎分享、讚好、留言，當然係最好嘅訂閱埋我嘅頻道啦。歡迎加入會員支持本頻道營運，亦都可以 Super Fans 請我飲杯咖啡㗎。下次再見，拜拜。